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好開心，我而家喺 Sea-to Sky Condona 海天纜車上邊。咁去到山頂呢，我同大家一齊欣賞下上面嘅景色啊。Sea-to Sky Condona 海天纜車係位於 Squamish 嗰度。咁從溫哥華出發呢，係向海天公路或者 Highway 99嗰度行駛。咁呢條公路呢係沿住後山嘅，咁即係蠔灣嗰度。咁一路上嘅景色呢係非常之靚。咁大概1個鐘頭左右，你望向右手邊就會睇到個指示牌。咁呢個停車場呢好大嘅，咁而且呢仲有好多山徑係俾唔同嘅行山者行上去嘅。咁有易啲啦，都有好難嘅。咁嘅停車場收費呢就係10蚊，無論係你泊1個鐘或者1日，個價錢都係一樣。至於門票呢，就睇大家上網睇一睇，因為唔同時段有唔同嘅票價。咁同埋上網買呢，價錢係相對平啲嘅。咁而家我哋呢開始上纜車啦。去山頂，咁海天纜車呢會帶大家近距離咁欣賞到後山蠔灣，咁係到海拔885公尺高嘅懸崖峭壁。呢個景點呢10幾年前已經開咗噶啦，咁我一直都冇嚟參觀過，咁係因為門票嘅關係啦。咁但係今次諗下唔緊要啦，人一世咪一世。點都要嚟體驗下，係咪？咁所以今日呢，我就上咗個纜車嚟呢度玩，咁啊順便影條片同大家分享下。後山嘅景的確係好靚，好似一幅畫咁。咁嘅纜車呢，帶我哋周圍睇到周圍嘅景色，咁啊〜包括所有嘅自然景色啦，有山有水，係一幅唔同嘅畫咁，好似咁真係好靚嘅。咁啊，最好呢，大家有機會嚟試一試，體驗下，咁親身感受下呢種震撼。咁嘅纜車大概10分鐘到，就會帶到我哋去上到山頂上邊。咁山頂上邊呢，就有間小屋。咁間屋入邊就有禮品店啦，餐飲區同埋酒吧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大概係4點幾到。咁咖啡同埋小食呢，就仲有開，但係望返過嚟呢邊呢個餐飲部就關咗啦。咁都寫咗個牌叫我哋明天請早啦。咁我哋行返出嚟間小屋出邊呢，底下都仲有一層嘅。咁向返呢邊望呢，就係一條吊橋。咁呢個吊橋叫做 Sky Pilot Suspension Bridge， 天空領航員吊橋。咁行出嚟景觀台出邊呢度呢，就有好多位俾啲客人坐喺度欣賞美景嘅。咁呢度嘅面積呢，大概係有5000平方英尺。咁坐喺度睇景同埋飲下嘢食嘢呢，係非常之享受。咁同埋夏季呢，呢度嘅露台呢，仲有各種唔同類型嘅活動。
咁上到嚟山頂呢度望落去後山嘅景色咧，又另外一個畫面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而家我咧就已經行咗過去吊橋另外一邊啦。咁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幅畫。咁同埋咧，呢度有一啲唔同嘅行山徑俾呢啲行山者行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冇打算行山。咁個吊橋翻轉頭，吊橋呢條路，咁可以睇到小屋同埋餐飲區嗰個景點。咁亦都可以再睇翻後山啦。咁呢條吊橋呢就幾穩定嘅，就唔係好搖。呢度呢係好值得大家嚟親身試體驗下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行落咗喺後邊嗰度參觀。呢度呢又另外有一間賣漢堡包嘅。因為樓上嘅餐飲部呢已經關咗，而家係大概5點幾。咁啲工作人員話，如果我哋想買嘢食呢，就行過嚟呢邊買。咁所以啲遊客都落咗嚟呢度，喺呢度買嘢食。咁同埋呢度呢都有好多位置係俾大家休息。咁另外呢，呢個山頂呢都有講俾大家聽，有唔同嘅路徑、唔同嘅行山徑俾大家去行。咁買完嘢食呢度呢就有呢啲位置啦，就可以坐喺入邊食嘢或者影相。咁行山徑呢，真係有好多條，咁睇到有啲係好易行嘅。我哋行咗大概個零鐘頭，咁就落返山啦。咁見到呢個停車場都仲有好多車喺度喎。咁而家大概係5點幾鐘。咁落到嚟山腳呢，見到呢間雪糕店，我哋就買咗2個雪糕食。咁其實呢，原本呢都冇咩期待嘅，見到佢外邊好似唔係咁靚咁。咁收尾食出嚟呢，唔好講笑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個雪糕加埋佢自己特製嘅甜筒，係真係好好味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攞車準備走人啦。咁今日嘅開心旅程就差唔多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回程返去溫哥華。咁喺個回程嗰度呢，大家睇下海灣嘅景色。呢個時候係傍晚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，下次再見。